國際機場啦。我本身咧就係3點鐘就落機啦，跟住咧我仲要搭巴士去芭提雅嘅。咁樣咧我本身預咗咧我可能要過關啦，我仲要換下啲錢啦，跟住仲要換埋張電話卡啦咁樣。因為我上一次嚟嘅時候咧，安檢嗰度咧係棘咗勁耐嘅，所以咧我買咗去芭提雅巴士嘅票咧係5點鐘，即係中間有2個鐘咁樣啦，就唔使咁趕啦。點不知咧今次比我想象中少人超多，係真係好少遊客嚟咯，係唔使排隊嘅，跟住好絲滑咁樣就入咗去。所以咧我而家咧就要等個幾鐘先可以搭到架巴士。嘟嘟車仲有10幾分鐘嘅路，我要自己行過去酒店。啊，加油啊！問題啊，呢個係車十字路口嚟噶嘛？突然之間中間有個球場咯。簡單睇下我間房，佢好貼心咁樣咧，個雪櫃度幫我凍咗2支水啦，冰到咁樣，睇下我點飲啊！咁我搜過其他嘅酒店咧，其實都好貴下，咁樣咧我呢一間咧其實係都我覺得可以接受嘅，即係好實惠嘅一個價錢啦。佢係新開張咯，即係佢舊年24年先開張嘅，所以咧佢整體嚟講咧係好新一啲嘅。佢唯一嘅缺點咧就係因為太近步行街啦，所以咧夜晚就會好嘈啦咁樣。但係我而家聽落咧，我又覺得 OK 喎，又唔會好嘈，搞到我仲特登帶埋個耳塞嚟。不過 anyway 啦，我而家係真係非常之滿意，非常之開心。OK， 聽日再見。早晨啊，咁今日係4月13號啦，就係我生日。咁咧，我一早就起身咗啦，跟住而家9點幾啦，我就出嚟睇下有冇咩早餐食。呢個就係日頭嘅步行街啦，咁就好多車啦，同埋都冇乜人咯。哇！真係行幾分鐘就可以到海邊啊，好正啊！雖然真係好熱啦，我諗可能要下晝或者中午到下晝嘅時間啲人多啲啦，跟住係打水仗嘅時候咧，我先可以出嚟。跟住濕身嘅時候先冇咁熱，而家真係好熱啊！幾好咯，啲水都仲係清嘅，好舒服啊！好適合游水啊！呢個溫度。住喺附近真係好啊！我決定咧，每日唔好每日啦，盡量啦，每日咧都要嚟海邊行下。啲沙咧都係啲好幼嘅沙。見下呢度嘅麥當勞點樣啦？冇計啊，太早啦，大家都唔開門。想咧對住個海食麥當勞，但係上面冇冷氣啊，所以我要翻返去1樓。因為我個包咧有個兒童餐啦，我先會叫啦。跟住我已經即係唔留意到佢係一個兒童開心樂園餐嗰啲咯。跟住咧，我送咗一個玩具俾我，係我估我會還翻俾佢。佢啲薯條咧勁有鹽分咯，同埋咧佢啲醬咧係自己加啦，勁好食呢3個醬都。A few moments later， 哇！我諗住攞出去戰鬥啦，殊不知我都未開始已經俾人食到我濕晒，勁犀利佢哋。我而家嘅狀態係嚴重唔適合於攞手機去拍攝啊，唔係我會輸得好慘㗎。我嘅鞋都未開始玩，我已經報廢咗。有啲人喺嗰度補充彈藥啦，玩到2點幾我先醒起，原來我未食飯啦。咁我就隨便咧就坐喺海邊度啦。講咧佢呢度啲位咧都係要收錢嘅咯，我呢一個位咧就要50G。Okay, just do it. 點完之後有啲驚啊！點食啊？哇，好恐怖啊！死啦！我以為我好大膽添，但係因為我見到佢喐啊，所以我有啲驚啊，覺得自己好啲殘忍啊，點算啊？哇！點算啊？佢喐得，你唔知睇唔睇到啊？佢嗰啲
心跳啊，佢啲跳動啊，我都睇得好清楚啊！救命啊，死啦！係啊，早知唔掂啦。佢仲漏汁啊！哦啊！我個天啊！死啦！哎呀！我要錄低我呢個挑戰啊！哇，好恐怖啊！加油啊！加油！佢已經唔喐啦，我估已經死咗啦。我嘅心理壓力冇咁大啊！而家，誒好多墨汁啊！死啦！我要，我知好食嘅，係好食嘅，但係因為我望住佢對眼咧，我就覺得好殘忍咯。No, his eyes. No, I can't hear her eyes. You need to take it out. I can't. 好啦。其實同我一齊旅遊咧，最顧慮嘅地方咧就係我食嘢太唔定時啦，同埋咧就唔一定要食正餐啦，又唔一定要食主食啦，所以同我一齊旅遊嘅人咧會好辛苦嘅喺食嘢方面。我真係好中意佢哋啲生醃咧，整得即係酸辣嘅口感，我又好中意啦。跟住咧又會好小心咁樣幫你挑蝦片啦，跟住又新鮮啦，所以真係超中意喺泰國度食呢啲。好好食！我而家舒服到咧，可以即刻喺度瞓着覺啦。因為咧，我覺得全身都涼浸浸啦，跟住啲風吹過嚟又好涼爽啦。跟住我左邊咧一直有啲音樂啦，周不時咧會有啲人陪佢啦。跟住咧嗰邊就係海啦，勁舒服。好啦，我沖咗個涼出嚟啦，跟住咧我咁樣嘅裝扮咧又冇武器啦，就證明咧就唔可以潑我嘅咁樣，所以咧我而家咧要冒住生命危險穿過呢一條步行街，非常之慘烈啊！成個地下冇一處係乾嘅。果然呢度咧係要夜晚先會多人玩咯，日頭根本就冇人。救命啊！你一直同佢講唔好射，佢哋都唔聽㗎，救命！可能你一衝過咧，你就預咗會濕身咯。我真係一路上都喺度求放過。哇！無時無刻都有人玩。我而家匿咗入嚟商場啦，啱先有一個人咧，佢太濕啦，唔俾佢入。我濕咗一半啦，喺個背脊度，佢睇唔到。我估翻去又係一場硬仗。我而家嚟咗呢個咩信不信由嚟呢個博物館啦，嚇死我啦！呢個假嘅保安，好恐怖啊！我揀咗5個項目，我玩咗個鬼。OK， 第一個啦 ，Go！呢啲古靈精怪嘅嘢咧，對我嚟講其實好靚。點解佢會一直有水，但係佢冇任何嘅嘢喎？佢話佢可以用個眼嚟食煙咯，黐線！仲有冷氣嘅，哇！真係可以入嘅喎，我仲可以坐添喎。
勁喎！呢個人喺度講嘢都嚇咗我驚咯，原來我咁細膽㗎，羊毛做嘅，真係好，全部啲介紹有英文有中文。乜人啊？超開心！呢個係鯨魚個牙，呢個係魚鱗跌出嚟嘅飯。呢個係木炭嘅雕像，哇！好新奇啊！呢度啲嘢，呢個係嗰個咩啊？鯊魚脊骨嘅手杖啦，跟住各種各樣唔知乜嘅手杖啦，跟住呢啲咧係嗰啲泡沫做㗎啦，好靚啊！呢啲奇奇怪怪嘅嘢，唔覺得佢信不信由你啦，係真係好離奇咯，即係理得你信唔信？係咪可以坐㗎？呢張黃衣。應該可以嘅，佢都有樓梯俾我哋。哇！感受下，係咪可以睇到我坐喺張咁大張嘅凳度？自己做㗎。書嚟，睇住啊，好似下要行路。哈哈。哈哈。呢個最好玩。而家上2樓啦，哇！我自己一個人喺度咧，其實都係有啲恐怖。哇！好毛嘅魚，雙頭鴨，兩隻仔。呢匹馬咧係得3隻腳。睇下有幾重先。世界上最高嘅。To this day, the tallest man in like the one you're in since the early 1930s. They were first referred to as believe it or not auditoriums and have been first suggested in faraway places. 佢要係咁講，我哋想睇。唔記得係啲乜嘢？原來係我自己啊！喺後邊嘅鏡頭啊，我見到我自己睇住我自己。我想玩咗好耐嘅哈哈鏡啊！好靚啊！就係咁樣啦，講一隻起飛飛唔到啦，然之後咧就墜毀咗啦，就仲有啲恐怖。哇！好恐怖啊！呢個呢個好似喺日本嘅節目睇到佢，做唔到，仲特登放鏡俾人哋做，真係啲食人嘅音樂。雞皮都起身啦！
好恐怖啊！恐怖！嚇死我啦！我咩叫咧？睇完呢啲，我覺得我唔敢玩嗰個鬼啦，死啦！好恐怖啊！仲叫我 continue this way 喎，真係死人咩？ One of the real delicacies of bush eating is the crocodile. These things aren't easy to catch, so when they're cooked and served, it's a 好凍啊！呢度陰涼啊，走啦。OK， 落去啦。OK， 應該結束啦。好恐怖下，一個人都嚟多少少人都好嘅。啱先落嚟咧，我行過見到呢度有個女仔啦，佢轉過嚟呢度唔見咗喎。哇哇！ 好神奇嘅！啊！當一個人嘅時候咧，你見到呢一啲假人咧，你都會個心有啲驚。之後嚟到海洋館啦，哇！好靚喎，呢個視覺效果。 總之我就日頭嚟玩，夜晚我潑水啦，真係可以玩好耐啊！呢度我叫我 feel and gas 喎，鬼咁咩？睇就知道我係咪好嘢。嚇死我啦！啱先。 哇！即係我行咧就會天旋地轉咯，好正！真係喐到佢哋。哎呀，搞錯咗，呢個係蠟像博物館啊！我以為係電影添。呢啲我之前喺香港嘅時候都去過啦，嘥咗張飛。 有架車。恐怖啊！有如果冇人咧，佢哋長期喺度真係好多人驚啊！黐線，乜鬼嘢嚟嘅？真係嚇死我真係！黐線啊！范冰冰，好啦，開心完啦。我啱先要玩咗呢個射擊啦，我本身個飛咧仲有呢個咯，但係唔得啦，我生日唔經歷啦，算啦，我唔玩啦。頭先我喺呢個餐廳出邊睇菜單啊，然之後咧嗰個服務員咧，佢本身可能想即係睇下我食啲咩咁樣啦，跟住咧佢就同我講好多傾偈咁樣，即係話我有冇去潑水啊嗰啲之類啦咁樣。
然之後咧，佢同我講咧，我真係好難喺網上揾攻略去揾到，即係可能我揾得唔夠仔細啦。佢同我講咧就係話13、15啦，呢啲咧係曼谷啊嗰啲嘅主戰場啦，就會比較多人嘅。咁反而咧就帕提亞呢度咧就唔會咁多人啦。但係呢度咧最多人嘅時候咧係18、19號啊，因為有電音節，佢出邊成條路咧係都會封晒，只有人可以行。但係咧嗰啲人咧都係唔可以直行，因為太多人同埋好開心咁樣。我就原來係咁。如果之後我嚟咧我就知啦，因為係泰國嘅本地人話俾我知 ，share 俾大家。OK， 冬陰功真係好中意飲。OK， 我食完酒啦，睇下可唔可以逃過一劫先。想講咧，我背後中槍啦已經。好啦，咁最後咧就食翻個蛋糕，就結束咗我快樂嘅生日啦。想講咧，嗰個食飯食咗嘅嗰個人真係好好咯，佢同我講咗好多泰國即係潑水節嘅嘢啦咁樣。跟住佢仲好友善咁樣俾咗佢嘅電話號碼我啦。佢仲話佢24小時幾時都可以 call 佢，有啲乜嘢幫忙嘅都可以 call 佢，勁好。